To start our program, we are honored to welcome Mr. Richard Zhang, Chairman of the Hong Kong Institute of Directors, to deliver our opening keynote address. Mr. Zhang, the floor is yours. As Chairman of the Hong Kong Institute of Directors, it is my great honor to address you all today. As fellow directors, we understand our pivotal standing within the business community. We serve as stewards of corporate governance, tasked with balancing the interests of all stakeholders. Our decisions and leadership not only shape the strategic direction of our organizations, but also carry far-reaching influence across Hong Kong's broader community. This year, our official theme is Navigating Through Disruptive Forces in Challenging Times, with the Chinese counterpart, 在充滿挑戰的環境中砥礪前行. It perfectly captures the prevailing uncertainties we face today. Times are undeniably tough, yet we continue to forge ahead with resolve. Rich in rich heritage, this flagship award project continues to drive meaningful advancement in corporate governance across Hong Kong. Its success would not be possible without collective dedication from all sectors. It is truly a collaborative endeavor, and we are proud to be part of this vital governance ecosystem through this impactful initiative. Building on our strong legacy, we will once again present our signature accolades this year, including the long-standing Directors of the Year Award, Climate Governance Award, and Social Impact Award. These honors go beyond mere recognition. They celebrate visionary leadership and expandatory governance that lay the foundation for long-term business prosperity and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Today, we are pleased to welcome distinguished past awardees or eminent leaders in their respective fields. Their journey of innovation, resilience, and accomplishment will share invaluable insights, inspiring us to navigate uncertainties and capture opportunities amid ongoing market disruptions. I encourage everyone to engage actively in today's sharing and discussions, reflect on key takeaways, and apply these learnings to your daily directorship practice. May this briefing section fuel our continuous growth as leaders, fully embodying our 2026 theme of navigating steadily amid disruptions and challenges. As we launch the 26th edition of the HKIOD Awards, we remain firmly committed to honoring role models, fostering peer learning, and raising the overall standard of corporate governance in Hong Kong. As Hong Kong's premier professional body for directors, Hong Kong IOD has championed excellence in corporate governance and director professionalism since its establishment in 1997. We are dedicated to empowering directors, nurturing a vibrant business ecosystem, and providing members with variable networking platforms, industry insights, peer exchange, and professional training programs. Delivering this flagship awards program requires immense joint effort. We are deeply grateful to our more than 100 project partners and supporters for their enduring backing year after year. Thank you all for joining us today. I sincerely invite you to nominate deserving candidates who embody the spirit of our 2026 theme, Navigating Through Disruptive Forces in Challenging Times. Once again, thank you for your presence and your ongoing commitment to excellence in directorship. Now, please join me in welcoming our CEO, Mr. Jonathan Shea, to introduce the highlights and arrangements of this year's award. Thank you. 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一個嘅董事家長嘅 briefing session 嚇。我今日就試下用廣東話同埋夾雜一啲英文咧嚟到做呢個 presentation 嘅嚇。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隨時 stop 我再解釋下。好啦，今日我主要就講一講我哋講解我哋董事家長嘅內容啦，點樣參加啦，
我哋嘅參加咗嘅得獎係乜嘢啦。好，我哋董事家獎呢個係舉辦咗咧有25年嘅啦，由2001年到今年咧，今年第26年，咁所以係啦，咁所以咧即係都有一定嘅認受性啦，有一定嘅業界對我哋有一定嘅認識啦，咁樣樣。咁加上咧，我哋嗰個評選，我哋嗰個準則咧，其實就唔係純粹話based on一啲資料咧就計個分出嚟嘅。我哋係會有一個面試嘅環節嘅，每一個參與者都有面試嘅，所以咧係相當之嚴謹嘅嚇。咁變咗咧咁多年嚟咧就建立咗一定嘅 credibility 同埋一定嘅 reliability 啦。咁我呢度唔再悶親大家多講，我哋有3個嘅種類嘅 award， 一個就 Director of the Year Award， 咁咧傑出董事獎，咁主要係表揚啲傑出嘅董事啦，同埋順便推廣咧係好嘅企業管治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咧喺2024年推出嘅咧 Climate Governance Awards， 就係氣候管治獎。咁呢個都係表揚咧喺氣候管治方面咧有出色表現嘅董事局或者董事啦。咁亦都係順便咧係去推廣咧我哋呢個叫 climate action， 呢個少少唔同嘅，呢個個緊急性咧係大啲嘅。我哋講緊 action， 講緊要行動啦，唔係話純粹話推廣啊、擴展啊、介紹啦，唔係啦，已經係行動啦。好，第3個咧就係 Social Impact Awards， 呢個係社會貢獻獎。咁呢個獎其實係咧我哋喺上年推出嘅，咁咧就係咧表揚咧喺社會可持續性 social sustainability 有傑出表現嘅董事同董事局啦，亦都係推廣咧係點樣係透過公司或者個人咧去做到呢個社會可持續性嘅。我哋呢個獎因為都係有2001年開始咧，好幸運啦，好有幸地咧得到政府咧大力嘅支持啊嚇。咁包括咧政務司陳茂波先生啦，咁許正宇先生啦，即係財經服務嘅副務長嘅局長啦。咁仲有就係之前嘅雷添良先生，就係之前證監會嘅主席，Laura Cha 係之前嘅港交所主席咧，佢哋都即係俾到一個好高嘅評價我哋嘅。咁至於氣候管治呢方面咧，其實咧我哋主要靠嘅咧就係咧睇嘅咧就係United Nations， 即係佢哋都好着力做呢樣嘢啦。咁同埋 World Economic Forum 咧都係極力推動呢樣嘢嘅，都強調咧要做到呢個氣候管治咧，就公司或者團體嘅董事局或者董事咧都要出一分力嘅。好啦。咁到呢個 Social Sustainability、Social Impact Award 咧，咁亦都係有聯合國嘅秘書長去講到咧，佢係用呢個字 Co-Red 唔係我講之前氣候管治啫。咁呢度咧就係講佢都係講有個迫切性咧，去快啲推動呢樣嘢。咁另外咧唔止係United Nations 嘅大公司啦，譬如你見到呢度啦。包括係有General Motors PepsiCo 佢哋高層人員都有講呢樣嘢嘅。好，咁傑出董事獎 Director of the Year Award， 咁當然就係推廣呢個 Corporate Governance 啦。咁係好多種演繹方法嘅，不過不外乎咧都係講緊咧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咧我哋右手邊，我哋有係董事學會有講咧，就 Direct and Control。Companies behaviour 好緊要嘅事就係 behaviour 呢個字，即係唔單止話有一紮嘅 policy、一紮嘅文件或者一紮嘅 form 要填，或者係講出嚟或者 policy 唔係嘅，係 behaviour 係一個 culture 嚟嘅嚇。咁我哋咧就睇董事方面咧就係咧，佢哋有一個責任去做呢樣嘢啦。亦都係提供一個領導力去令到個公司達到呢個氣候企業管治嘅目的啦。但同埋呢個一度continue 嘅 development 嚇。好，咁其實咧，因為企業管治都講咗一段唔短嘅時間啦。咁如果你去 Companies Registry 咧，其實都好多嘅資料，好多素材咧，睇到咧公司註冊處咧點樣講呢個企業管治嘅，佢都俾我哋好多嘅支持。咁多年嚟咧，都係我哋一個好 strong 嘅 supporter 啦。咁另外我哋自己董事會都有一啲文獻咧，都講好多企業管治嘅嘢嘅。
嚇。咁就我哋企業傑出董事獎咧有兩大類，其實基本上3個獎項都係有兩大類，就係咧一個 board 嘅 category，咁咧另外一個就 individual 嘅 category。咁 board 嘅 category 咧可以有3類嘅公司啦，包括係上市公司啦、非上市公司同埋咧非牟利嘅機構啦。咁至於個別嘅董事咧，就係執行董事、非執行董事同埋獨立非執行董事嘅嚇。咁個評選嘅準則咧，其實我哋都好透明嘅。喺我哋個網站都有講到我哋嘅準則係啲咩準則嘅。咁包括咧嗰個最緊要嘅就係個 practice 啦。咁如果講到個 board 嘅架構有冇去 facilitate 呢個企業管治啦，策略上嘅 development 啦，風險管理啦，財務啦，人力啦，同埋呢個 digital proficiency 啦，包括 AI 啦，當然。咁呢扎嘢都係喺嗰個評選入邊嘅。好，氣候管治方面咧，我哋都係除咗係 Climate Governance Initiative 咧有講一啲原則之外咧，我哋都係主要基本咧就係跟翻咧 World Economic Forum 咧，佢有8個 WEF Core Principles 嘅，咁都好清晰嘅。講緊第一 accountability，第二你個 board 有冇一個 command subject， 即係話有冇培養到一個 knowledge， 有冇個 know-how 先，係咪個 director 都知道呢個氣候管治嘅重要性咧？咁樣 board 嘅 structure 啦，有冇合適嘅人喺入邊啦？風險管理啦、披露啦、report 啦，同埋點樣去 incentivize， 即係話做得好嘅又點樣去嘉獎佢哋啦，咁樣嘅。咁呢度我唔悶親大家啦，即係都有少少似嘅，不過唔係完全一樣嘅。即係啲評選嘅準則，個結構上係類似嘅。好啦 ，social impact。咁 social impact 咧，我哋主要咧就係跟翻咧聯合國我哋所謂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 所以本來有17個嘅。咁17個入邊咧有7個咧，其實同咧社會嘅 impact 有關係嘅。咁我哋都係 base on呢7樣嘢咧去做我哋嘅評選啦。咁喺董事局嚟講咧，佢需要有個 accountability and governance 同埋一個策略，去一齊咧先至可以咧去做到呢個social sustainability 嘅 initiatives 嘅。咁都係啦，類似啦。咁呢啲評選嘅準則咧，喺 nomination form 都有係詳列出嚟啊。咁我哋嘅網站都可以睇到嘅。我呢度唔再重複。咁多年嚟，我哋嘅得獎者都即係俾到我哋好多嘅評價啦，即係覺得即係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呢度咧就係話咧呢個係一個 never-ending journey，即係唔係話今日攞到獎咧就係我掂晒啦，我已經完成咗使命啦，唔係嘅，其實一度變緊一啲嘢，咁所以咧就好多人都當係一個驗身嘅，覺得咧就算攞唔攞獎咧係一件事，但係咧嚟參加咗咧做咗面試咧，其實真係一個好好嘅驗身。咁加上係唔使錢嘅咁等下會講多少少，因為喺邊度揾唔使錢嘅 board evaluation service 係咪先？咁所以即係好值得去參加咯。咁另外咧就係咧甚至乎我哋嘅 proposer 同埋 referee 咧都俾好高嘅評價，好多都話咧我唔覺意咧原來貢獻咗俾即係幫呢個企業管治做咗一個好嘅貢獻，亦都咧去發掘咗一啲好出色嘅董事局同管理人才咧，係大家學習嘅，佢哋都好開心嘅，即係覺得係做咗一件好事嘅。好，咁咧，我哋咧呢個唔係一個比賽，係一個評選嚟嘅啫，即係話唔係分1、2、3、4、5名，唔係咁樣樣嘅。每一個參加者達到咗一定嘅要求，就可以攞到獎噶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唔會限咧。有幾多個獎每年要頒嘅？冇嘅。如果嗰年係好多人值得攞，我哋就會頒多啲。咁咧，甚至乎有試過咧，有某幾年咧真係唔係咁多喎，我哋又唔會夾硬執啲獎出嚟嘅。可能有年幾個咪幾個咯，20幾個咪20幾個咯，順其自然。亦都即係我哋要maintain我哋嘅 standard 就係咁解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董事局一個個人咧，你唔係話淨係攞參加個獎嘅，你可以咧。你覺得喂，我喺企業管治、氣候管治都好出色嘅喎，我可以參加2個獎。我甚至乎社會嘅持續性我都做咗好多功夫喎，咁又可以參加埋呢個，冇問題嘅。好啦，參加方法好簡單，
第一就係咧係去我哋網站啦，download 張 nomination form 咧填咗去，跟住就係連埋啲supporting document，舉個例啦，啲年報啊各樣嘢咧就可以咧 email 去我哋 awards@hkrd.com， 咁就搞掂啦。當然我都提一提咧，你需要有一個 proposer 同埋一個 reference，一個 referee 嘅嚇。好啦，時間方面，今年咧我哋係提早咗7月23號咧就會截止噶啦。咁所以今日正式開始都有大概2個零月時間啦。8月到9月就我哋好忙地咧去做呢個 evaluation 啦，做呢個面試嘅。咁咧9月份咧我哋就做一個 judging，就係咧去面試完畢，睇下有一個 judging panel 咧去決定 based on 個 result 咧去決定咧頒獎俾邊幾個公司同個人咧咁樣樣。咁10號同11號就係去開始咧同一啲 awardee 嘅聯絡，去準備咧11月26號嘅頒獎典禮啦。咁希望到時咧亦都會再見到大家嚇，就嚟到同長者咧一齊去慶祝啦咁樣樣嘅。好，呢度賣少少廣告啦，董事學會好多嘅，我哋有好多嘅資訊㗎。亦都咧年來咧都做咗好多嘅功夫，好多嘅培訓嘅服務啊，咁係包括係初嚟報到嘅董事，或者一啲想喺某方面，譬如 finance，或者想話喺risk management、crisis management 知多少少嘅，我哋都有唔同嘅課程咧提供俾大家嘅。好，咁呢度講到呢度啦，咁睇下大家有冇乜嘢問題，我好快可以解答。間 Q&A 嘅可以。好，The 我講到呢度。 Q&A, we have a Q&A segment later. Yeah. OK， sure. Thank you, Mr. Shea. Now we move to one of the main highlights of today's event, Distinguished Directors Insight, past awardee panel discussion. We are privileged to have an outstanding lineup of industry leaders with us today. Serving as our moderator for this panel is Mr. Vincent Chan, Council Member and Chairman of the Awards Organizing Committee. Our esteemed panelists are Mr. Alvin Lee, Executive Director, FSE Lifestyle Services Limited; Ms. Helen Lee, Group Chief Auditor, the Bank of East Asia Limited; Ms. Teresa Young, Managing Principal, East Asia Arab。嚟到今日活動嘅重點環節，歷屆得獎董事分享討論，我哋非常榮幸咧邀請到各位資深業界嘅領袖擔任分享嘉賓。是次專題討論嘅主持為理事兼獎項籌委會主席陳永成先生，而出席嘅分享嘉賓包括李國邦先生執行董事豐盛生活服務有限公司，李森女士總稽核東亞銀行有限公司集團，楊永山女士東亞區總裁 Arab。 Let's give a warm round of applause to welcome Mr. Vincent Chan and our panelists to the stage to moderate the session. Thank you. OK， 聽唔聽到 ？OK， 好啦，咁首先咧就再次歡迎大家嚟到2026年香港董事學會呢個董事家長嘅一個簡報會啦。咁我係Vincent Chan 陳永成，咁本屆嘅呢個家長會嘅籌委會主席，亦都係喺呢度係 EY Honoring 嘅合夥人。咁咧今年嘅主題咧，開頭嘅時候會長提過啦 ，Navigating through disruptive forces in challenging times。咁充滿挑戰嘅環境裏邊咧，砥礪前行。嗱，其實咧今日嘅董事咧，已經面對嘅挑戰咧，亦都唔係單一種啦。其實已經係即係多重變局啦。即係日日嚟喺度講，大家聽到咧就係可能係科技啊、人工智能啊、網絡安全啊、地緣政治啊、利率又資本市場嘅波動啊、人才又唔夠啊、又天氣又其他可持續發展嗰個 requirement 越嚟越高。咁同埋咧就我哋嘅 stakeholder， 我哋啲持份者嘅要求亦都有得不斷嘅提高嘅。咁所以咧，咁我哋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其實董事會更加即係個角色更加緊要啊！就唔係淨係一個睇 governance 啊、監督啊，其實係真係要幫個公司去點樣去找個方向啊、風險管理啊，差唔多係即係樣樣全能嘅一個使命嘅。咁點樣去幫公司去 maintain 嗰個 long term value？ 咁今日呢個panel discussion 咧，其實我哋有即係有2個目標嘅。
咁第一樣咧就係我哋有3位嘅歷屆嘅得獎者啦。咁希望佢哋可以即係分享下啲經驗。咁啊，大家知道即係我哋嘅卓越董事同埋優秀嘅董事會，其實喺管治裏邊實際咧係點樣去做嘅嚇。咁啊，大家可以有啲sharing。咁第二樣咧就希望咧可以直至今次呢個簡介會咧，可以即係可以多啲嘅參賽者啦，大家聽到我阿 Jonathan 頭先提過有幾個獎，咁可以咧就多啲機構多啲嘅董事局機構都可以去參與呢一個嘉獎，咁啊令到咧即係香港我哋咧即係呢個係做得好嘅一啲公司管治啊、啲機構啊、啲 practice 咧，其實可以俾一個認可，同埋咧希望咧就更多人去跟住學習。嗱，今日咧我哋有3位啦，有 Alvin 啦，李國邦先生啦，佢係豐盛生活服務公司嘅執行董事。咁阿 Alvin 負責好多嘢嘅，就公司策略啊、財務管理啊、風險啊、AI 啊、管治啊，咁啊超過30年嘅經驗嘅嚇。咁第2位咧係Helen Lee，Helen 咧，李森女士咧，其實就係而家係東亞銀行有限公司嘅集團嘅總稽核 Chief Auditor。咁佢亦都係一個資深嘅內部審計同企業管治嘅專家，咁你擁有好多嘅經驗，咁亦都係之前係我哋 Institute Internal Auditor 嘅一個嘅會長。咁另外第3位咧，Miss Teresa Young 楊永山女士咧，Teresa 係 Arab 嘅東亞區嘅總裁，咁專係帶領我Arab 嗰啲大型基建同埋一啲即係可持續發展嘅項目。咁亦都有超過30年嘅一個區域嘅一個管理經驗。咁好啦，3位都即係非常之經驗豐富，亦都係好肯定咧，因為我哋攞咗我哋嘅獎嘅嚇。咁咧今日咧就事不宜遲，咁我或者睇下有可以大家3位可以去做啲分享。咁從我最近呢度先啦，阿 Alvin，你作為係FSC 嘅執行董事，咁亦都即係頭先提嘅，你好多個方面都需要負責嘅。咁係你認為咧董事會最重要嘅角色係咩咧？同埋喺董事會點樣去避免到係一個即係被動去審核？有時即係我哋話去到 board 橡皮圖章個遞上去，佢就approve 啦。但係咧就可以真係可以為到公司去推動，去做一個推動者嘅嚇。你認為即係呢啲有啲咩嘅比較重要嘅元素，或者我交俾你先。多謝 Vincent 嘅提問啦。咁大家好啊。咁我係 Alvin 啦，咁來自豐盛生活。咁或者我少少嘅時間介紹豐盛生活先啦。咁豐盛生活咧係一間綜合嘅服務企業，咁包括咗一啲設施管理啊、機電啊，同埋一啲即係配套嘅一啲服務，包括清潔啊、保安啊等等。咁回應Vincent 嘅提問咧，其實我諗董事會咧，其實係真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咁尤其是即係面對住而家嘅經營環境咧，大家都知道其實真係風高浪急，即係變化好多啦。咁即係人才啊、AI 啊等等，成本嘅壓力啊，以及係即係利息嘅走向，其實半年前、半年後，大家都已經一頭霧水㗎啦，已經可以。咁即係我自己覺得咧，總括嚟講咧，董事會咧係應該簡單啲咁講咧，就係做一個咧係確保公司咧係俾良好管治，呢一個咧係最終嘅目的啦。咁點樣可以做得到咧？其實就即係基本上可能係3方面。咁我覺得就第一樣嘢要揾啱人啦，即係要物色一個好嘅團隊啦，董事局嘅成員啦，或者佢啲嘅領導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要定嗰個好嘅方向啦。定咗好嘅方向之後，就要最後就係點樣去實踐，點樣去監督佢實踐。咁呢3樣嘢如果能夠做得到咧，其實基本上間公司真係基本上都係一間好好嘅公司。我覺得如果好似回應翻阿 Vincent 講咧，即係話如果要講最重要嘅2個元素咧，就即係其實好多元素都好重要。不過我自己覺得咧就如果最重要元素咧，可能係一個前瞻性。即係如果董事會有一個策略性嘅前瞻性，好高瞻遠矚嘅話咧，其實間公司咧就係基本上就係行啱方向。咁第二樣嘢咧，我覺得就係個風險管理。風險管理亦都係好重要啦，即係能夠喺風高浪急嘅時候避過啲風險，咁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或者以我哋公司為例咧，即係一個少少嘅分享。
其實我哋過去嗰幾年咧，我相信同大家公司都一樣噶啦。其實我哋都需要應用一啲科技啊、AI 啊等等。咁我哋年零多之前咧，其實董事局下低咧就已經係成立咗一個 AI 督導委員會啦。咁啊，目的其實加快我哋應用一啲科技啊 AI 啲應用啦。咁我哋喺內部嚟講咧，已經應用緊呢幾個範疇，即係譬如我哋帳目嘅處理啊、成本嘅分析啊，我哋做 tender 處理一啲文書啊，以及咧係機電繪圖啊呢啲分析。而對外嘅喺 operation 上邊咧，我哋物業管理咧，譬如一啲智能系統嘅一啲管理系統啦，我哋喺一啲無人機嘅應用啦。以及咧係一啲ESG 導向嘅一啲環境衞生嘅一啲解決方案啊等等，咁我哋都不斷咧就係話喺唔同嘅範疇咧係應用多一啲 AI，希望喺策略性地我哋可以即係提升我哋嘅服務質素。咁呢度係一個少少嘅分享。多謝 Alvin，我相信因為 AI 咧差唔多，我諗90%嘅 board 都有一定係有提過 AI 㗎啦，即係喺唔同嘅程度裏邊。咁啊，第二位咧，我感覺或者我問下 Helen 啦。嗱，其實咧喺而家咧好多我哋嘅唔同嘅行業都好多監管機構。咁監管機構嘅特色咧就係即係當然監管啦，亦都會越監管就係會只會越嚴嘅啫，嚴格嘅啫嚇。咁啊，Helen 亦都喺金融界啦。咁喺金融界嘅嚴厲監管之下咧，董事會點可以強化風險審計同埋管治嘅個督導提升嗰個企業個韌性咧，或者可以分享下。多謝阿 Vincent 嗰個問題啊，咁樣依家其實做金融行業咧，其實幾艱難嘅，即係個競爭好激烈啦。咁其實我哋唔單止同同行競爭啦，即係好多科技公司都係搶緊我哋嘅早餐、午餐同埋晚餐啦，咁樣。講風險管理咧，其實一個好大嘅難處咧，就係你唔知嘅嘢 ，right？You don't know what you don't know, right？所以咧，同埋依家個風險嘅變化係好大嘅，即係譬如 AI 啦，third party risk 啦，即係第三方嘅第三方嘅第三方，咁變成 N 次方咯。仲有 social media 啦，其實嗰個風險嗰個世界咧係不斷擴張嘅，所以董事會咧，佢哋一年開幾多啊？4次會 ，maybe 10次會。咁你點樣確保你係可以保自己先啦？係唔係？因為董事會嘅職責係好大嘅，所以你需要咩？你個結構，你有個 structure， 一個自上而下，你有嗰個 board， 你嗰個 board committee 有即係 special committee 去幫你去 discharge responsibility。你同 senior management 之間嗰個 collaboration，頭先Alvin 都提過嗰個前瞻性啦，同埋個風險管理啦，個風險意識夠唔夠啦？跟住就點樣 down to 個 line management。對於金融機構嚟講，我哋成日講3道防線，即係 front line、middle office、risk management， 同埋我哋 audit 呢啲3線，即係要好清楚界分大家嗰個 roles and responsibilities。咁當然啦 ，for board of directors， 我哋最高嘅層次嘅話咧，我哋嗰個頭先講嘅結構啦，composition 啦，diversity 啦，diversity 係講 diverse perspective， 即係唔係淨係 gender， 因為你需要識唔同嘅人。譬如我相信依家每一個董事會啦，都需要一啲 tech savvy 嘅人，咁你先至可以 critically challenge， 而唔係頭先嘅 Vincent 唔係一個橡皮圖章咯，都更加好去保障自己啦。同時咧，個 board 都會 engage external party， 譬如好似 EY 啊呢啲4大嘅accounting firm 有需要嗰時，因為每一個人識嘅都係好 limited， 同埋啲變得太快啊！就算你係一個行業嘅專家，可能2-3年，可能1年，你已經 outdate 㗎啦嚇。Thank you, Helen 啊。咁我嚟到第3位啦 ，Teresa 嗱，Teresa 我知道你長期咧都管理一啲好多即係大型嘅項目啦，同埋啲跨境嘅團隊啦。咁亦即係亦都好着力去推動呢個持續發展嘅嚇。咁但係因為好多時咧，其實啲大型項目咧都涉及要好長時間啦，好多 stakeholder 啦，好持份者啦，有好多龐大嘅資本啦。咁你認為董事局即係點樣可以喺呢啲咁多即係不定性下嘅情況咧，保持清晰個方向，又可以咧繼續去維持嗰個去融入到ESG 喺個策略裏邊啊，唔好停留咗，即係佢好多有時我哋講話公司可能講 ESG 好多時啲我哋口號啦嚇，咁樣實際上點樣可以真係推動呢樣嘢咧嚇？咁你或者可以分享下。係啊，就首先就好多謝
董事學會啦，俾呢個社會貢獻嘅獎俾我嘅。咁呢個咧，其實除咗係對我自己個人嘅一個肯定之外咧，都係對我公司嘅一個肯定，因為咧我公司咧其實係好積極去推動我哋即係做社會貢獻呢一方面啦。咁所以咧先至即係造就咗我可以攞到呢個獎啦。咁或者喺我分享個sustainability 或者我哋嗰個公司個策略之前咧。咁其實咧，我都想好簡單咁介紹下我公司啦。咁我公司就係 Arup 啦，咁係一間工程嘅顧問公司。其實除咗工程之外咧，即係基礎建設啦、建築啦，同埋咧我哋咧亦都有好多唔同範疇嘅顧問服務。咁涵蓋咧超過150種嘅服務嘅。咁我哋今年咧，2026年係一個好好嘅年份。咁2026年咧係我哋公司嘅80週年，亦都係我哋香港嘅辦公室50週年啦。好啦，我講咁多做乜嘢咧？咁其實咧喺80年前咧，當我哋嘅創始人 Sir Ophir Arup 佢創辦我哋公司嘅時候咧，其實係有一個好重要嘅理念㗎。佢點解即係會成立我哋呢一間公司咧？咁咧就見到咧出邊咧，因為佢本身係一個 structural engineer 嚟㗎。咁佢見到咧出邊咧就如果我哋做項目咧做設計嘅時候，淨係做單一嘅範疇嘅即係專業啦，咁就可以貢獻到嗰一個範疇。但係咧喺整體嘅設計，即係我哋而家講 total design 嗰方面咧，就唔能夠顧及到。咁於是咧，佢就會諗啦，喺成立咗呢間公司咧，就希望可以涵蓋好多嘅範疇，就可以從整體設計方面咧，顧及到一個宗旨，就係 reshape a better world。咁即係話咧，係想將我哋 technically 學到嘅嘢係貢獻翻個社會，唔淨止係話。咁我幫政府或者幫私人企業起咗層樓，起咗條橋，咁就或者做咗個城市規劃嘅策劃，咁我就係賺錢完，唔係咁樣，就係要對社會有貢獻，亦都係咧係參與到個社會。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公司咧其實咧由始至終咧就係將呢個social 同埋 climate sustainability 啦係融入咗喺我哋自己個 KPI 裏邊，咁變咗咧，其實我哋做每一個決策咧，都要 abide by 呢一個 policy， 甚至我哋咧落 bid 啦、入 tender 咧，我哋都要 check 有個 checklist check 下究竟我哋係咪符合呢個 policy， 而我哋咧喺做我哋項目嘅時候咧，亦都係要 make sure 咧，我哋係將我哋最好我哋嘅知識咧係可以咧。帶入去個項目，咁除此之外咧，除咗做項目之外咧，更加緊要咧，因為我哋公司咧有community engagement team， 即係話咧，我哋有個 local presence， 唔淨止就係喺嗰度地方賺錢，都係要咧 engage 個社會。咁變咗咧，我哋咧就好多 program 咧係俾小學生、中學生同埋咧大學生一齊咧參與，究竟認識乜嘢叫做sustainability 呢個 topic， 喺個學習過程之中咧，希望可以由細培育到咧我哋即係周邊嘅 community 啦，特別係小朋友，佢好細個嘅時候咧已經認識到，咁變咗咧佢哋會認知到咧原來周圍嘅環境，因為我哋而家譬如幫政府咧喺香港嚟講咧做緊北部都會好多嘅項目，咁究竟將來北部都會嘅項目同大家嘅關係係乜嘢咧？原來係好密切，係咪大家都可以盡一分力可以做到咧？絕對可以嘅。咁我希望咧就係大眾同埋小朋友咧由細到大咧可以認識咧去開始實行。咁於是咧我哋嗰個 impact 同 influence 咧唔淨止係我哋公司嘅同事或者我哋公司嘅項目，甚至係可以擴大到社會嘅即係更多嘅人。唔該晒。
唔該晒，多謝晒 Teresa sharing 啊，非常之緊要，即係將呢啲嘢 integrate 喺日常嘅公司嘅 process 裏邊咧，就一定唔會唔記得，同埋即係去亦都去 engage 一啲出邊嘅小朋友啊嘅公眾啊，咁嚟到呢啲理念可以即係將佢再發揚光大嘅。咁啱啱頭先講完咧，第一環節咧，第一個 round 咧就講緊即係領導能力啊，董事會管治啊。咁跟住落嚟咧，即係第二個 round 咧，我翻返嚟Alvin 嘅。咁呢個環節會講多少少咧，即係嗰個風險企業管治同埋即係嗰個利益相嗰舉幾樣嘢咧，去取個平衡嘅。咁嗱，Alvin 你上屆嘅董事大獎嘅得獎者咧，亦都負責集團策略啊、財務嘅風險啦。咁或者去請你或者分享一下咧，你點樣去將管治嘅風險呢啲嘢融入喺即係董事局嘅策略裏邊咧，同埋兼顧即係點樣去 balance 平衡到即係其他啲 stakeholder 嘅嗰個 engagement 嗰個 expectation。好啊，多謝 Vincent 嘅問題。我諗我哋豐盛生活咧，其實同大家即係各位嘅上市公司一樣啦。其實我哋喺董事會嘅架構底下咧，有兩個委員會。第一個咧就叫做風險管理委員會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ESG 委員會。咁其實我哋喺呢啲重大嘅決策啊，無論係上一啲咩提案啊，俾呢個董事會咧，其實都一定係要經過風險嘅考量。即係話我哋會唔會考慮咗一啲周邊嘅風險啊，各種嘅風險。ESG 咧亦都係嘅，即係包括咗我哋一啲合規啊，係咪即係話能夠即係滿足到一啲法例嘅要求啊？呢啲亦都一定係必須嘅。咁所以我哋喺個決策嘅過程當中咧，其實就已經包含咗呢兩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咁至於你話投資者同埋持份者嗰個嘅大家嗰個嘅平衡啊，同埋關注嘅咧，或者呢度少少分享啦，就係其實我見到好多投資者同埋持份者啦，咁其實佢哋近年嚟咧都好關注咧，就係個 ESG 嘅，即係特別係個 ESG。咁除咗財務之外啦，當然啦。咁ESG 咧，其實我哋亦都按照住咧，我哋自己咧就定咗一個5個 P 嘅框架。呢5個 P 嘅框架係乜嘢咧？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第一個 P 咧就係個 Principle of Governance， 即係管治嘅原則。咁我哋有25,000個員工，其實我哋好着重咧就係每個員工佢哋嗰個 integrity。咁所以咧，其實合規同埋合法同埋 integrity 基本上係我哋個核心價值。即係首先呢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個 people。咁 people 咧就係我哋以人為本啦。咁以人為本咧，我哋都着重咧就係話佢哋嘅開唔開心啊，以及咧就係話個 training。咁我哋每年咧 set 咗一個嘅 training hour 嘅 target。咁今年咧我哋達到即係希望達到嘅咧就係27萬個 training hours，就係 for 成個 group 咁樣。咁我哋亦都做好多咧就係啲 CSR 嘅活動啦，即係回贈社會啦。咁我哋亦都今年嘅 target 咧就大概係定咗3萬嘅一個 CSR hours 嘅。咁希望亦都即係話大家喺工作嘅同時，亦都係需要照顧即係身邊嘅一啲社會啦。咁第3個 P 咧就基本上咧就係講緊 prosperity 啊，同埋 product and service。第4個 P 就係 product and service， 就係話我哋要與時並進啦。即係公司係需要革新啊，有啲唔好嘅文化要改一啲文化，以及一啲唔好嘅一啲嘅習慣要改啊等等。咁最後一個咧就係 planet，就係地球啦。咁地球大家都知道就係基本上係環保啦。咁我哋服務業咧，其實對地球嘅損害已經係好低嘅。咁但係我哋都好着重咧，就係我哋營運嘅時候咧，好着重就話我哋用紙啊、用水啊、用電啊呢啲能源啦。咁我哋大概有100架車嘅車隊。咁其實每日都喺港九新界度運作，其實有碳排放嘅。咁我哋都做過統計咧，就係每一年咧有1500多公噸嘅碳排放喺度嚇。咁但係我哋都要注意環保嘅。咁所以我哋同時間咧，亦都咧參與一個咧就叫 carbon offsetting scheme 嘅。咁完全係將呢1500公噸嘅碳排放咧係減咗，即係完全係 offset 咗佢嚇。咁呢度亦都係少少即係話對於社會嘅回饋，同埋即係叫做社會嘅責任。希望亦都即係話持份者，我哋要權衡投資者、持份者大家嘅權益啊等等嘅一個嘅分享。
唔該晒 Alvin 啦。咁啊，但係跟住落嚟咧，嗱，其實我哋講緊風險啊、企業管治啊，其實即係唔可以唔講呢個內部審計啊嘛 ，Helen。你都係之前嘅我哋嘅傑出董事大獎嘅得獎者啦，同埋即係亦都非常之經驗豐富嘅一個內審嘅同埋董事會監督嘅經驗啊。想問下你啦，你認為咧內部審計點可以有效咁去幫助呢個董事會去監督同埋企業管治啊、ESG 啊、網絡保安啊、頭先啊 Alvin 啊 AI 啊，同埋咁多即係不即係咁多日新月異嘅嘢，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個企業文化，即係點可以幫到呢個董事會？哦，呢個問題 cover 好多嘢，我有幾多時間？OK 嗱，其實大家覺得內部審計係好神秘嘅嘢嚟嘅，一啲都唔神秘嘅。同埋喺任何公司咧，內審咧係最細嘅部門之一。即係如果內審係大過我哋 talking about 1%，咁頭先阿 Vincent 嘅問題要 cover 好多嘢喎。唔單止cyber 啊、ESG 啊，仲包括埋公司文化。咁其實間公司乜嘢都係文化嚟噶嘛，係咪？任何嘢都係 governance， 任何嘢都係文化。咁我哋點樣 cover 咯？所以今時今日咧 ，internal audit，我哋啲人成日講 internal audit 啦，係 audit committee 嘅 eyes and ears on the ground。咁我哋點樣去起到1%，起到最大作用咧？其實成日講啦，我哋唔講 audit 嘅，都唔講 internal 嘅，我哋講 IA、agility and innovation。因為你太少人啦，你要做啲點樣咧？我哋一定要 embrace data analytics 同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即係 so that 係令到你做嘅嘢係可以 amplify 好多。你嗰個唔係即係講緊 efficiency， 唔係即係 automation， 係講緊 insight at scale。用呢啲科技，咁另一樣嘢咧，依家對 internal audit 要求高好多。你要識 cyber， 你要識 ESG 其實每一樣嘢都係一個 separate 嘅 topic 嚟噶嘛，係好多嘢嘅。所以其實依家 internal audit 咧又不斷學習咯，即係 so that 就被淘汰、被退休咯。反而嗰個the job is more interesting， 但就難做咗好多嘅。咁另一方面咧，譬如我做銀行嘅。咁銀行咧，其實係 engage 好多唔同嘅 parties， 係呢個 risk management 啦，嗰個 compliance 啊，呢個包括自己內部嘅部門，譬如 risk management compliance 啊，我哋有自己嘅ESG function， 都包括出邊嘅，譬如 SOC、security operation centre， 佢哋 24/7 幫我哋去 analyse 嗰啲 cyber threats， 咁都包括咧，好似4大啲firms， 我哋都用佢哋係 consultants， 所以 internal audit 啦，佢睇嘅嘢咧就唔係自己嗰範嘅喎，佢一定要 take 一個比較全面嘅 holistic view， 睇翻大家做乜嘢。咁 so that 佢哋做嘅嘢咧得1% 嘅 headcount 啊嘛，我哋要好小心做啲咩唔做啲乜嘢，同埋咧點樣係全面地向我哋嗰個 audit committee board 去講翻嗰個情況係點樣。Sometimes ugly truth， 即係唔可以淨係講好聽嘅嘢啦。即係呢個少少嘅分享。多謝 Helen。即係內審真係要樣樣全能，不停更新嚇，要知道起碼要知道問啲咩問題，呢個都幾緊要嚇。咁跟住咧，我再 turn to Teresa 啦，即係你係社會貢獻得獎者啦。咁頭先提過推動好多大嘅項目啦。咁點樣可以喺呢啲大嘅項目裏邊咧，即係將呢個持續嘅理念啊，將佢化為一啲即係董事會可以睇得明同埋可以執行到嘅一啲策略嘅。就多謝Vincent 啊。咁就其實咧，我成日都話咧，我睇得明咧，我聽得明咧，其實就大家都聽得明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公司啦，全球咧有2萬個同事啦，咁但係咧，其實多數咧都係一啲工程師。咁我自己本身咧唔係一個工程師啊，我係一個城市規劃師嚟嘅。咁變咗咧就係將一啲好複雜嘅問題簡化到即係我哋叫落地，落唔落到地。咁其實咧就可以咧就即係成功咧，咁可以吸引到啲董事去聽同埋理解。最緊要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咧係公司有個叫做 Arup University。咁其實公司咧就係 assign 咗一個 funding，每年都有嘅，就將我哋嘅 profit 咧就係 allocate，
就係希望我哋有 innovation 啦。innovation 除咗 technology 之外咧，仲有個 creativity。咁咧喺呢個方面咧，我哋其實就定時咧係要同事係全部同事都要參與，就係去 apply 呢啲 funding 啦。咁去睇下有冇一啲 innovative ideas。然之後咧，佢亦都咧定期咧就向董事局彙報，就係話而家有啲咩最新嘅理念，而呢啲理念咧有 theme 嘅，嗰啲 theme 咧除咗 innovation creativity 咧，仲係要 surround based on 最而家嘅 currency topic 啦，譬如climate risk 啦，social sustainability 啦，或者係即係一啲environmental 嘅 sustainability 呢啲議題咧，咁全部咧我哋都係要 cover。當然啦，即係個頭先講嘅風險啊，或者 AI technology 咧，全部咧呢啲 topic 我哋要 cover，去 make sure 咧我哋唔會 miss 任何嘢。咁變咗咧嗱，除咗就係話我個人去 convince 嘅董事局之外咧，其實咧亦都係可以俾我哋董事局咧係接觸到啲 younger generation 咧，去 make sure 咧就係話今時今日呢個社會運行咧，其實唔係淨係靠一班比較上咗年紀或者比較 experience 嘅，即係一班同事，係其實咧唔同階層，特別係年輕啲嘅階層咧，佢哋咧如果係可以俾到一個 inclusive 同埋 diversify 嘅 environment，佢哋咧其實個 contribution to 個董事會咧，仲更加係好啲嘅。哦，多謝晒 Teresa。咁我哋咧其實仲有幾分鐘啊，嚟到最後一部分啦。咁啊講緊未來趨勢同埋個專業發展啦。咁或者我好快兩個問題問下呢三位啦。咁你覺得未來3至5年咧，董事最需要嘅能力係咩咧？同埋嗱三位亦都攞咗我哋嘅董事大獎啦。你覺得喺呢個準備呢個獎啊，同埋攞獎嘅路程上面咧，有啲咩嘅帶出嚟？有啲咩嘅咩感想咧？有咩啟發咧？或者我回應第一個問題啦，就未來3至5年咧，我自己覺得咧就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哋面對好多唔同嘅環境啊，即係經濟嘅變化等等啦。我覺得即係最需要嘅能力咧，第一樣嘢就係要定咗嗰個前瞻性啦，同埋咧就係要變，即係對應嘅一個嘅變化咧，即係能夠有個反應，即係反應要快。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要持續學習啦。持續學習，因為其實而家啲嘢日新月異，即係我諗而家大家要做嘅嘢，同你過去嘅經驗嘅嘢咧，可能都未必係可以應用得到，即係一定要係與日並，即係要持續去進修啊，持續去學習。咁啊，第三樣嘢都係講緊個風險啦，因為始終咁變化嘅環境底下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嘅風險咧，你係不察覺嘅情況底下已經出現咗。咁所以能夠管理好風險咧，其實對間公司嘅健康發展係好重要。我覺得呢三樣嘢。咁啊，第二個問題咧就回應翻阿 Vincent，即係咁首先其實好榮幸啦。咁上年2025咧就董事學會就頒發咗一個嘉許獎俾我啦。咁我對於我個人嚟講，肯定係一個即係過去工作上嘅肯定。咁同時間咧，我亦都即係好似頭先阿 Jonathan 咁介紹。其實呢個獎項咧，我自己覺得董事學會啦，同埋好多權威嘅機構一齊合辦嘅，咁包括咗呢一個證監啊、聯交所啊、財富局啊，其實我覺得佢嘅權威性同埋代表性係好強，即係能夠獲得呢個獎項咧，絕對係一個即係係一個榮譽嚟嘅。咁能夠獲得呢個獎項之後，其實我自己覺得喺個過程當中咧，我覺得係好似阿 Jonathan 咁講咧，的而且確好似一個身體檢查咁。究竟有啲咩嘢可以做得好啲咧？有啲乜嘢係即係唔合格喎？可能要即係要做下啲運動喎，即係令到自己 fit 啲咧咁樣。即係其實係一個不斷去進步嘅一個有空間，同埋一個即係中間係一個平衡咯。咁呢個可以令到自己不斷去求進啦。呢個少少分享。多謝 Alvin，呢個一定係即係董事同公司管治嘅奧斯卡嚟㗎。Helen 或者你講，其實佢講得好好咁樣，我補充下個人嘅經驗啦。其實好幸運就攞到呢個獎，我覺得，當時咧我係好猶豫嘅，係咪 put 自己嘅 nomination forward？
即係我覺得，哎呀死啦，好瘀咁啊，攞唔到咁樣嚇。咁啊，Jonathan 講咧係好透明嘅，但係咧攞唔到咧又好唔透明嘅，係保密嘅，所以就大家唔使擔心嘅。咁另外都講到呢一個係一個即係一個好獨立嘅第三方去評審啊嘛。當時咧即係我個 proposer 同我講，唔係現身啊，仲係免費嘅喎咁樣。我舊老闆成日講啦，the answer is in the question。即係所以成個 interview process 啦，其實都令我自己幾好嘅 reflection，睇翻一啲自己啦啊，其實諗翻自己做嘅嘢有啲咩仲需要去改善啊咁樣，所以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學習過程嚟嘅，即係攞獎固然開心咯，我其實都幾 enjoy 成個過程。係，多謝。多謝 Helen 或者阿 Teresa。係咁其實我好感動嘅，點解咧？因為舊年即係2025年咧，係第一屆就係嗰個社會貢獻嗰個獎，咁所以好多謝香港董事學會啦。其實有呢個前瞻性啦，同埋有個察覺啦，就係認為咧呢一個社會貢獻咧，其實都係一個重要嘅一個環節，所以先至擺到落去呢一個獎嗰度。咁點解咁感動咧？就係咦，原來我哋做啲嘢其實係都好重要，兼且都係受到認可。喺個過程之中咧，因為都即係 interview 啦，咁都要温書㗎，咁就即係攞翻晒咦，究竟我做過啲乜咧？攞翻晒出嚟咧，其實原來真係做咗好多嘢，但係睇睇下又覺得唔夠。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係有一個回顧，去再加上一個檢討，跟住再向前看。嗱，以前咧就梗係覺得自己做得夠嘅，因為你一路行一路做。原來咧將所有嘢總結睇嘅時候咧，咦，原來可能有一啲方面我哋可以更加做得更好，兼且切合而家社會嘅需求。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咧可以即係我自己啦，做先啦，咁就再推動我啲同事啦，同埋咧我啲朋友咧，可以希望咧佢哋咧都可以喺呢一方面咧對社會做出貢獻啦。攞唔攞到獎咧，其實係其次，但係咧幫到個社會咧就係最重要嘅。咁最緊要啦，就好似阿 Helen 咁講啦，就係攞唔到，反正冇人知，又怕咩喎？又唔使錢，係啦，thank you。好啦，咁喺呢度咧，我哋時間我哋問答嘅時間就差唔多。咁我首先我多謝三位嘅 sharing 先。咁就另外咧就我哋未完嘅，因為我仲有個 Q&A 嘅環節。咁啊睇下或者喺現場或者線上有冇啲咩嘅問題？線上未有，咁現場咧有冇啦？大家有冇問題？咁我哋有三位得獎者喺度，可以有啲 tips 可以問下嚇。阿 Bonnie。是但你哋一係喺有啲乜嘢嘅 pain points，或者你好難決定去點樣 highlight 你自己嘅 strength and 或者點樣 overcome 你嘅 weakness 喺個 company 嗰度，你 draft 嗰陣時有啲咩 tips 可以 share 俾啲 audience 啊？唔該。多謝阿 Bonnie， 係啊，多謝 Bonnie 嘅問題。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重啊！其實係啊，冇錯啦。咁填份表啦。咁首先就係要揾翻以前啲資料都唔難嘅，就係究竟要分享幾多資料啦。因為咧嗱除唔係完全係我自己個人嘅 information， 其實都涉及公司一啲即係內部嘅一啲資源嘅調配啦。咁譬如咧我哋公司究竟攞咗幾多個 percent 出嚟做呢啲即係social 嘅engagement 嘅活動啦，即係 in terms of 錢啊，咁跟住公司啲同事嘅時間又有幾多咧？咁我都好 struggle。咁究竟以呢啲好似有少少比較即係涉及公司嘅機密嘅information。但係咧，因為我哋公司其實唔係上市公司嚟㗎，我哋公司係 on trust 㗎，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公司嘅理念就係唔希望就我哋公司嘅同事咧就係俾即係外邊估價嘅
跌咧，就係影響我哋公司同事嘅心情啦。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咧，我哋公司呢一方面嘅 information 就唔會係咁 transparent 俾到出邊，即係個 outside world 睇。咁但係咧，後尾咧，我哋就了解過啦，就知道其實我哋所有嘅 information 咧，其實都個 confidentiality 呢個係嘅要求好高嘅。咁即係話咧，我哋俾咗個 information 咧，就唔會話即係去咗唔知邊度啊 release 咗 outside。咁我覺得呢一方面我哋係可以好放心咁同即係香港董事學會嘅 share 啦，同埋同我哋嘅 interviewer 去 share 嘅。咁另外就係話有冇啲乜嘢弱點要隱瞞啊咁樣樣。其實我覺得即係當然啦，我又唔會特登寫這是我的弱點，即係唔會特登咁寫，但係又冇特登去隱瞞，因為點解咧？有啲 aspect 的確可能未係做到最好嘅，咁我哋都會承認。咁因為其實我 always 咧覺得係有空間去 for improvement，但係最主要就係雖然有啲可能之前未諗過或者諗得冇咁多嘅地方，其實我哋自己有冇一個諗法，將來係點做？咁其實如果有呢個諗法咧，其實都叫做剔咗少少個 box。咁其實咧都OK 嘅，因為咧我哋其實都即係我自己啦個心態咧就並唔係一定要攞到個獎，咁就真係好似一個驗身咁。同埋咧仲有一個心態嘅，今年攞唔到咪出年咯。咁所以咧，反正份科唔會嘥噶嘛。係咪先？咁如果有人同我傾完偈之後，覺得有邊啲 area 要進步，咁我咪再可以做好啲咯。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心情咯。係。Teresa 解釋得好詳盡，我補充2點嘅啫。嗰份表咧，我都係花啲時間去填嘅，因為你要可能睇翻呢過去可能10年啊，即係好常發生啲咩事啊咁樣，所以就早啲開始啦咁樣。同埋我覺得，因為佢需要個 proposal 同埋嗰個reference 啦，其實都好嘅。我填完份 form 啦，我份 proposal 同埋 reference 嗰兩個都係好資深嘅人，都俾咗啲意見啊，話誒點解你唔 mention 你做過呢啲啊？咁actually 我自己都唔記得咗咯。咁第三咧，成個評審團咧係好專業嘅，係8大組成嘅，係4大會計師事務所加埋4大嗰啲top notch recruiter，佢入邊揀一啲 consultant 出嚟，所以成個 process 佢係 robust 嘅。我又覺得唔需要特別去即係 hide 一啲 weakness，因為佢都問啲幾 concrete 嘅，佢要 drill 啊點樣，同埋 I think context is key。因為我當年我係 non for profit，我哋間機構其實細嘅，即係所以變咗我哋 director 就要做好多嘢。咁即係 which is 嗰個交流嘅話，即係大家其實都有啲 discussion，咁 which is quite good， 所以就早啲開始啦。Jonathan 講過，今日已經係 open 嘅 nomination 啦。我冇乜補充啊，其實頭先2位都講得好詳細。我唯一一樣嘢都覺得唔需要太擔心咯，因為其實個過程 interview 嘅過程咧，大家都好舒服嘅，即係佢哋亦都係個團隊啦，亦都會引領你，即係話你要講出，即係話你譬如公司啊，你個工作啊等等，即係大家傾偈咁樣咯。咁亦都可以係將你自己嘅工作嘅嘢同佢分享，咁佢會就係一個平衡，即係其實係一個好。大家都好唔拘謹啊，亦都冇壓力嘅一個 interview 啦。我想講多一句咧，就係都好多謝 interviewers 嘅，因為咧我仲記得我係出緊 trip，咁唔係香港啦，就係用 Zoom 啦。咁跟住咧，仲要由於我要開會咧，跟住有時差咧，個時間係就到咧係好早嘅。咁個 interviewer 咧，即係佢哋個 panel 咧，都好 friendly 啦，去肯 fit in 咯，所以我都好感謝咯。好啊，多謝晒。咁其實線上咧都有條問題，或者都讀出嚟啦。It's normal to have tension between committees and the board. In your experience, how did you handle the elephant in the room? 任何一位都可以。或者我又講先啦。因為咧我都好中意做 engagement 嘅，因為我本身都做好多public engagement 嘅。咁變咗咧其實啱嘅個 board 同埋嗰啲 committee 係嗰啲好多 tension 唔淨止 board member 之間都有好多 tension。其實
逐個擊破啦，即係開會之前大家傾下先，傾下偈仔先，理解咗乜嘢，即係個 tension 嘅原因係乜嘢嘢，issue 係啲乜嘢，咁然之後咪諗啲 solution 咯。咁我印象之中，我應該都係會攞得個共識，同埋或者有個 compromise，即係雖然未必係完全係就晒某一個 member 或者某一個 committee，但係其實都係解決得到咯。因為最緊要係一樣嘢啫，大家目標係咪一致？究竟個目標係乜嘢？如果個目標係為咗做一啲嘢，係為咗呢個社會好咧，其實嗰啲 tension 就 easily go away。哦，多謝晒。咁睇下有冇 last question 啊？我哋嘅時間就應該差唔多啦。好啦，如果冇咧，Richard 係 sorry。我想再即係 follow 話 Bonnie 個問題咧。嗱，你話填 form 好要啲時間啦。咁個 interview 頭先你 touch on 過話有4大嘅會計師行，有4大嘅嗰啲 headhunter 都幾 tough 嘅喎，個過程裏邊。咁3位喺舊年嗰陣時候，你哋有冇做過啲咩 preparation for 呢個 interview？同埋 interview 過程裏邊有冇啲咩嘅比較 tough 啲嘅 question？你覺得啲 candidate 需要預備一下點去答咧？咁樣有冇啲咁嘅 tips 俾我各位？我其實有啲問題係 tough 嘅，不過覺得其實係好事嚟嘅，因為有啲嘢啦，其實 actually 我冇咁樣去用呢一個 angle 去睇件事嘅。actually 特別事後 reflect 咯，I think it's good to learn，因為啲人問啲咁嘅問題咯，同埋 I think 作為一個即係雖然係驗身啦，你都係希望佢 comprehensive 啦 ，right 驗得準確啦，咁唔係即係停於嗰個皮毛咯。我記得有1、2條問題係 tough，我唔係因為係即係幾年前，我唔係好記得個 details，但係我係記得我係 take 咗 notes，跟住我之後我自己會 follow through 嘅。To that，我覺得已經係袋錢入咗我個袋噶啦。呢個我好好嘅提醒啊，又勾起我嘅回憶啊。有啲問題咧係難答，但係咧我又好彩嘅。點解咧？就係嗰啲 quantitative 同埋 measurable 嘅嘢，因為咧即係講平民啲咧，就係話我係吹水係人都識，即係咁樣 qualitative 講。但係咧佢會問，佢會 drill 啊，即係佢會make sure 你究竟係即係淨係識得吹，即係講得好好聽，其實係咪真係有做？咁 drill 啲乜嘢咧？即係譬如頭先我講就係話，喂咁你做咗幾多個鐘，或者個 number of hours 啊？咁咁啱咧，好彩我之前咧就係睇即係因為我睇咗好多，即係我做 preparation 咧，我睇咗好多即係究竟過往做啲乜？因為我哋公司咧本身就做呢啲 community 嘅 engagement 咧，咁我哋都有啲 report，咁我就睇翻啲 report 咧，咁又有啲數據喎咁啱，咁於是我就即刻答到就話我哋用咗幾多個鐘做啲乜？呢啲方面咧，如果唔係之前 prepare 定咧，你當場答唔到，而咧亦都未，佢唔會覺得你係 solid 咯，即係其實係要 grasp，即係話你究竟係咪好 solid 做咗你我哋講話我哋自己做嘅嘢，咁有啲咩證據？咁呢啲證據究竟係啲乜？咁我諗要即係諗多啲嗰個 follow up question。如果你係個 interviewer 嘅時候，你會滴，因為咧佢哋可能係職業病啊，即係會係咁 drill into 嗰個 question 咯。多謝晒。另外咧，就因為我10幾年前做 evaluation consultant，尤其是 board category 咧，其實咧我 encourage 多啲你個 board member 一齊去啊，一來咧幫手答問題咧，二來其實可以 show 到俾個 interviewer 咧，你有嗰個即係個 dynamics， 即係大家係一個 team 嚟嘅嚇，即係喺各個唔同嘅方位。咁好啦，咁今日就應該個時間就Q&A 呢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就希望大家即係同我一齊多謝呢3位嘅 panelists。多謝各位，如果往後咧有問題，可以同我哋團隊聯絡嘅。
That brings our Q&A session and today's briefing to a close. Once again, our heartfelt thanks to our chairman, our CEO, our moderator, and all our distinguished panelists for their invaluable contributions today. We also want to extend a big thank you to every guest joining us both in person and online for your continued support. We look forward to welcoming you back at our upcoming Hong Kong IOD event. Thank you and have a wonderful day ahead. We warmly invite you to stay and join us for the networking session right afterwards. 問答環節咧至此圓滿結束啦。今日嘅香港董事學會董事家長簡報會2026亦到咗圓滿落幕，再次感謝主席、行政總裁主持以及一眾嘉賓嘅寶貴分享，亦非常感謝現場同埋線上每一位來賓嘅支持同埋踴躍參與，感謝各位嘅嚟臨，期待日後喺香港董事學會嘅更多活動中再與大家見面。多謝各位，祝大家生活愉快。隨後我哋將設有交流嘅環節咧，誠邀大家留步參與嘅。多謝各位。